最後一題統計圖嘅題目，咁而家咧講緊 weight of 80 dogs 啊，咁樣就係80隻狗嘅重量。好啦，咁而家咧我就填咗下邊嗰個表格先。嗱，咁啊第一個 weight 咧就係講緊重量啦，咁人哋都講咗係 kg 啦。咁 class boundary 就係組界，咁組界咧就即係話咧本身呢個重量咧應該係小數嚟噶嘛，咁但係呢啲係整數，呢啲全部都係四捨五入咗之後嘅數嚟嘅。咁四捨五入之前係乜嘢啊？就係個組界啦。好啦，咁第三啦，組中點 pass mark，即係話每一組咧攞個中間數嚟代表個組啊。咁啊，frequency 咧就係數量，或者咧專業啲講，你可以叫做頻數嘅。好啦，逐個填啦。咁咧就10至14嗰組啦，咁咧你可以補翻個 class boundary 俾佢啦。咁啊，其實前後撐開0.5嘅啫。咁所以下一組啦，就14.5至到19.5啦。如此類推啦，有啲乜嘢可以四捨五入去到20啊？就係19.5。好啦，上限24.5。咁啊，如此類推啦，一路咁樣填落去。咁咧呢啲就冇數錯啊，逐格計分㗎。咁啊錯咗咧，後邊畫圖都錯㗎啦。好，咁啊一路填一路填啦。好啦，pass mark 組終點。咁10至14中間就係12啊，咁你可以照數嘅，0、1、2、3、4，中間咪2咯，或者你可以攞10加14除翻2都得嘅，咁啊如此類推啦嚇，咁之後嘅組終點就係17啦、22啦，如此類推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話畫一個 histogram，咩 histogram 咩？即係組織圖啦。咁組織圖咧就要留意，其實咧佢係類似反應圖，咁但係咧每支棒咧係黐埋嘅，咁而且每支棒係代表住一個嘅範圍。咁我哋點樣畫咧？咁我哋其實都係即係照住去畫嘅啫。咁但係不要忘記啦，下邊我哋仲有多個叫 frequency polygon 嘅物體。frequency polygon 咧，亦即係叫頻數嘅多邊形。咁頻數多邊形咧，其實就係類似組織圖咁咧，但係佢係用呢個線嚟表示。咁但係咧，不要忘記，我哋咧前前後後咧係要補翻兩組俾佢，令到咧佢哋落翻去零嗰個位嘅。嗱，咩意思咧？就係呢一度上邊你補翻一組俾佢先。嗱，補翻一組俾佢嘅話咧，佢就應該係啲乜嘢嘅組別咧？就已係5至9啦。如果你順翻個規律。好啦，class boundary 照樣數啦，因為呢度每格係個範圍係5啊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嗱，你倒推翻個規律上去，咁咧佢嗰個 class boundary 就會係4.5啦，至到9.5。咁組終點係乜嘢啊？咁你稍為計算一下係7嚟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去到下邊啦，按翻個規律補翻下邊個組俾佢，咁佢自然咧就會係45至到49啦。跟住 class boundary 咧就會係44.5至到我哋嘅49.5啦。組終點啦，47啦。漏咗個 frequency。咁由於呢兩組係補嘅啫嘛，咁所以 frequency 係0啦，兩組嘅 frequency 都係0。即係講緊頻數啊，有幾多人喺呢個重量，幾多隻狗喺呢個重量？冇啊，因為呢兩組補落去幫我哋畫頻數多邊形嘅啫。好啦，嗱，咁我哋填晒嗰個表啦，咁跟住我哋就去即係畫埋下邊嗰個圖啦。咁第一件事，咁啊俾翻個標題佢先。咁而家講緊80隻狗嘅重量喎，咁咪直接寫啦，weight of 80隻狗咁樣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畫翻打橫打直嗰兩條軸啦。照樣畫翻佢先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打直就係我哋嘅 frequency 數量啦，打橫咧就係我哋嘅體重。咁我哋補翻晒所有相應嘅數字落去。下一條片再錄先，而家唔係好得閒。